注意啦，千祈唔好少睇呢幾樣嘢啊！呢個啊係一個萬能嘅配方，你有錢啊都買唔到噶，解決咗家家戶嘅煩惱。嚟，接住落嚟睇好啦！近排啊，好多人啊中晒招啊！呢度咧好似吞刀仔咁，奇奇夾夾啊！嗱，我93歲外婆咧話俾我知，要煲呢個湯啊嚟防一防啊，或者咧平常時啊煙煙酒酒特別多嘅，佢啊都啱使嘅。首先咧，我哋用清水洗一洗個雪梨先，加入1匙羹食用鹽，將佢搓洗搓洗。因為雪梨表面啊有好多雜質同埋泥塵嘅，我哋咧用淡鹽水咁樣搓洗搓洗佢，嗱就可以起到殺菌消菌嘅作用啦，洗得特別乾淨衛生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將雪梨切成細塊，中間嘅心咧我哋就唔要啦。呢度要注意啦，因為咧鹹橄欖啊係用鹽醃製嘅，一定要清洗一洗，要不然啊好鹹嘅。將佢大力拍爆拍爆，咁樣煲湯啊先至夠容易出味啊！啖湯啊，先至夠靚啊！砂煲中放入切好塊嘅雪梨，6粒無花果，3粒鹹橄欖。呢度要注意啦，魚腥草咧，通常啊煮湯嘅時間都係喺10分鐘到15分鐘之內。煮過咗呢個時間之外咧，嗱佢個營養咧會流失晒噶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先唔放先，加入適量嘅清水。後貴中小火先煮佢20分鐘先。有好多粉絲朋友喺後台私信問我用嘅呢款鹹橄欖啊，可唔可以推薦一下？我用嘅呢就係呢種福建特產鹹橄欖啦。佢啊就係用當季新鮮嘅橄欖，用鹽呢醃製而成，都係喺太陽底下晾咗一下㗎，特別乾爽。嗱，你睇下個頭呢又夠大個喎，幾靚啊！呢個呢，平常時呢，比新鮮嘅橄欖啊用得特別方便㗎，因為新鮮嘅橄欖啊喺自己買返去之後2、3日啊唔用佢，佢就乾癟咗啦，唔用得啦。呢個呢可以放足半年啊！如果啊平常時呢度啊奇奇鉗鉗嘅，就可以用佢嚟煲水或者煲湯嚟飲，特別唔錯㗎。每次煲水或者煲湯啊，拎佢2、3粒就夠㗎啦，一包500克，夠你用好長時間㗎啦。而家咧啱好有活動喎，我將佢放咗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有需要嘅可以拍一包返去試一試啊！20分鐘時間到，我哋咧先將呢個魚腥草放入去先，扣櫃再煮佢10分鐘就搞掂㗎啦。好啦好啦，時間差唔多啦，睇下個靚湯先。淡淡嘅呢個魚腥草同埋橄欖嘅清香味啊，真係唔錯啊！嚟睇下個湯色，正啊，煲到出晒味啦！哇，你睇下幾靚啊，好似煲糖水咁啊！啖湯幾靚，正啊！整翻碗飲下先。各位靚仔靚女，湯哥咧每日都會分享啲養生食療嘅小妙招啊！如果你都中意嘅，記得啦，點個小紅心，點個關注，下次啊想煲唔識煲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揾得到，用得上啦。啖湯啊，甘甘甜甜，真係唔錯啊！掂湯，我老媽子咧之前啊中晒招啦，呢度好似吞刀仔咁啊！我啊都係煲呢個俾佢飲嘅，掂湯啊！正啊，記得啦。呢啖湯咧，因為加咗鹹橄欖啊，唔使放鹽噶啦，味道啊啱啱好，甘甘甜甜啊！重要嘅係加咗鹹橄欖啊，生真用嚟飲完又想飲，呢度啊舒服晒啊，真係正啊！記得啦，學識咗啊，點個讚收藏好啦，或者啊轉發俾親朋好友，等佢哋啊都預防啊！